陳明慧，你還好嗎？Hello， 大家好，呢度係牧神啦。係啦，咁呢，我哋就應該係要去睇鞭子。係啦，呢個自從鞭子同埋白飯魚成為咗一伙之後，好，咁我哋就繼續遊戲。第20節30日。呢度係咩地方啊？咦？學校啊？關夏男一時之間冇辦法辨識自己身在何處，直到聽到有聲音響起，係一班人嘅吵鬧嬉笑聲。把聲喺嗰度傳嚟嘅。佢沿住聲音走出咗門口，直到嚟到走廊，眼前就出現咗令到佢震驚嘅人。肥婆，你真係好遲鈍啊，咁都避唔開嘅。校園欺凌現場？呢個係朋友啊？你話佢一日要食幾多餐先至會肥到咁啊？蝦人係唔啱噶。一隻豬食另一隻豬咯。肥婆，你真係浪費地球資源噶。你知唔知呢個世界上面有幾多人冇嘢食啊？哇！太過分啦！呢啲人根本就唔應該喺呢個世界上存在。你哋呢啲人先唔應該存在喺呢個世界度咯。女學生講完之後，更加變本加厲，將垃圾桶入邊嘅垃圾全部都倒晒落去肥妹頭上面。停手啊！你哋喺度做咩啊？係咯。關夏男，點解又係你噶？都話朋友嚟噶嘛。冇錯。今次你又想請英雄啊？係啊。你哋唔覺得自己咁做好過分嘅咩？陳明慧佢做錯咗啲咩啊？你哋做咩要咁針對佢啊？係咯，佢生得肥佢都唔想噶。有啲人生出嚟本身就係一個錯誤，佢唔使做啲咩噶，淨係存在啊，就已經係大錯特錯噶啦。喂，唔得喎。你點可以咁講嘢噶？每個人都有佢嘅存在價值，你憑咩話佢冇啊？係咯，每個人都係獨一無二噶嘛。你哋呢班只識蝦蝦霸霸嘅衰人，我警告你哋唔好再掂佢啊！係咯，嗰個女學生步步行前，嗰夏男一時唔知道應該點樣做。警告我哋？你想點警啊？哇，好串喎佢！又想同老師告狀啊？定係你想？殺咗我哋？哇 ，hello！ 哇！哎呀！有聲嘅？啲聲邊度嚟噶？前面咯。調查呢度啊！陳明慧，你還好嗎？你冇嘢啊嘛？你做咩匿埋喺度啊？冇事係嘛？ Hello， 佢呢個樣都唔似冇事吧？你做咩全身濕晒嘅？佢哋對你做咗啲咩啊？係咯，佢哋有蝦你啊？佢哋趁我去廁所嗰陣，將一桶唔知咩嘢喺上面倒落嚟。吓？但係你俾人淋到全身都紅晒，咩水嚟噶呢啲？黑狗血啊？咁仲使講咩啊？呢啲全部都係。眼前嘅陳明慧突然之間停止咗喊，面上露出咗詭異嘅笑容。梗係血啦！都清楚嘅，都清楚嘅。啊？係血，全部都係佢哋嘅血啊！吓？佢哋發生咩事啊？你對佢哋做咗啲咩啊？做咩事啊？我會對佢哋做啲咩啊？點會係我嘅？吓？關夏男做噶？夏男，
你唔記得啦？誒，係你啊，係佢啊？吓？係你殺晒佢哋噶，乜你唔記得啦咩？哦，呢個係關夏男嘅過去咯，係嘛？啊？哦？你記得嘅，因為啲毒係你落噶嘛。落毒殺人？唔係我啊，唔係我殺噶，唔係我啊，你講錯咗啊！就係你，佢哋每一個人都係你殺噶。吓？唔係咁噶，我唔知嗰啲係毒藥嚟噶，我係俾人屈噶。哦，陳明慧，唔通係你？由始至終你都喺度利用緊我。哇！我？係啊，我係好想殺晒佢哋噶，但係我冇咁勇，又反抗唔到，咪唯有任佢哋玩，任佢哋冇。哦，就係呢一刻，關夏男眼前變成咗漆黑一片。當佢再次見到光源嘅時候，陳明慧上吊嘅樣已經出現咗佢嘅眼前。啊！你睇唔睇到啊？夏男，你仲記唔記得我吊頸嗰陣係點啊？啊！點解我會死啊？點解我成世人都只可以係咁？點解啊？就係因為佢哋，係佢哋都係抵死嘅。係，你唔係撐我嘅咩？唔係你做咩要幫我啊？究竟落瀉藥同落毒藥有咩分別啊？所以關夏男以為係瀉藥，所以就幫佢落，點知係毒藥。唔係啊，唔係咁噶，我根本冇心。係咯，唔係咁噶。冇心？你認同佢哋啊？吓？你唔記得佢哋對我做過啲咩啊？你唔記得當初係邊個因為睇唔過眼就出手想阻止佢哋啊？你偏激咗咯，同學，你應該報警咯。係你啊，因為你企出嚟保護我，結果點啊？佢哋對我更加差，更加惡，做嘅嘢仲過分過以前啊！你賴關夏男啊？你話唔係因為你，其實你都有份噶，咁你都有份拖我落地獄噶。確實嘅，關夏男未有能力24小時保護你，所以佢一時保護咗你之後，你可能得到咗係更加大嘅報復。你點可以咁講噶？關夏男都係想幫你啫。我點解唔可以咁講？如果唔係你，我都唔使俾人蝦得咁慘。如果唔係你，我都諗唔到呢個局。佢平等咁樣恨晒全世界喎。我知你實會幫我完成噶，係你助我膽噶。係啊，辜負人哋真心嘅人，要吞1000斤針。陳明慧，你咁講太過分啦。吓？我過分？係啊，我好過分啊！嗬，咁癲癲地咯佢，黐線。你憎唔憎我啊？你都好憎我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我搞到你咁噶，係我令到你變咗殺人犯喎。係啊，救命！你可以憎我，可以恨我噶，我俾你憎我啊！佢種語氣有少少已經瘋瘋癲癲沒咯喎。啊！恨你，恨唔恨啊？恨落，恨啦！你恨啊！救命！我唔恨，我恨乜嘢啊？都過去咗啦，唔恨啦。我唔恨。吓？咩話？咩話？我唔恨你，陳明慧，我唔恨你啊。係點解啊？係我將你變成殺人犯喎。
係我搞到你面對唔到現實去跳樓噶。所以關夏楠係跳樓死噶，但係佢就算死咗，佢都一直想幫人喎。唔係你將我變成咁噶，都係因為有啲事根本就唔公平，係呢個世界嘅錯。唔公平？哦，咁即係你都憎佢哋啦，你都憎嗰啲對我哋有惡意嘅人。唔係啊，唔單止係咁，係呢個世界所有嘢都應該要毀滅。你又太偏激啦，同學。唔係咁樣噶。唔係咁噶，呢個世界有好多好美好嘅事噶，例如李成。我都冇恨過佢哋。係咩話？咩話？雖然佢哋嘅所作所為係好過分，甚至因為咁你先自殺，但係之後係呢啲所有事情發生之後，係佢哋全部都有報應，但唔係喺陽間，而喺地獄裏面。即係其實你做錯嘢，你遲早都會有報應嘅，係嘛？佢哋嘅所作所為全部都成為自己嘅枷鎖。呢班曾經蝦過你嘅人，佢哋仲喺地獄還緊債，所以你都可以放低對佢哋嘅仇恨。所以我唔恨。吓，你講咩啊？你喺度講乜嘢啊？講乜嘢狗屎垃圾啊？我係後悔。即係幫唔到佢咯，係嘛？後悔當初點解唔好好開解你，後悔自己點解唔陪喺你身邊，等你唔會有機會自尋短見。係。如果我可以再堅強啲，保護到你，你就唔使死，我哋亦都唔會諗住搵班人報仇，就唔會落藥。所以最後都係我哋內心唔夠堅強，先俾人有機可乘。係。突然之間，關夏楠成熟咗好多。你唔好再糾結啦，明慧。你放低啦，放手啦。我哋邊個都唔應該再憎恨人，好好咁愛惜自己，好唔好？我哋過好未來嘅每一日啦，好唔好啊？唔會嘅，冇可能。佢唔認喎。你冇可能唔恨。邊子話要激發佢哋嘅恨意啊嘛。你係恨嘅，你快啲同我恨，你可以嘅，恨呢個世界，恨呢個世界所有人。哇，無理取鬧呢？點解你可以咁假啊？點解你可以咁快放過嗰班賤人？佢可能只係比較心寬。收手啦，邊子。係咯，佢都知啊。邊子，冇可能噶，冇可能噶。我知你想玩乜，但你搞錯人啦。係。由我死嗰日開始，我就背負住包括我在內嘅31條人命。我唔打算喺度變惡鬼，我有更加重要嘅事等我去做。31就係佢身上面嗰31條人命。所以收手啦，你唔可能再吸收更多嘅靈力，亦都冇可能再走得甩噶啦。係。可惡啊！可惡啊！可惡啊！衰人。完咯喎！特登開咗一集去講關夏楠嘅故事，咁係咪下一集就係李導言嘅故事噶啦？校園霸凌係不可取嘅。好，我哋下次再睇埋落去，拜拜。每一天一天，仿佛在訓練，有種感覺不太真實，只是想尋找夢境中環繞無比吵鬧的心跳，好像在蹦蹦跳。